我哋俾啲掌聲。落緊啦！沙沙的雨裏有我，因你再笑我會急救線索。沙沙的雨望你我當天想再過，你知道麼？最開心就係呢隻歌，大家佢啲歌咧又唔係話即係你令我快樂歌先至死人啊，跟住又只因你太痴啊，因為聽唔到佢説話啊，即係冇噶啦，之後嗰啲都係死人冧冧噶啦。喂，對方係真係戥你好開心，即係頭先講咗好多嘢，咁我咧就有少少
即係我覺得我哋能夠企得上呢個紅館開音樂會咧，係一件好感恩、好開心、好 grateful 嘅事。我真係戥你好開心，希望你珍惜今晚同埋以後30年嘅演唱會，因為知道今年20嘅，疫情又好長，大家俾多啲掌聲啦！夠啦，夠啦，夠啦。其實啲掌聲咧，頭先嗰啲掌聲就俾我嘅，跟住落嚟你俾啲尖叫聲，我哋今晚嘅主角，佢好值得。唔係，應該話，其實咧更加要俾多啲掌聲用能量，因為以下落嚟呢兩首歌咧，記住啊！你亂咗龍啊！你又亂咗龍啦！我因為咧，我哋兩個都係音樂人啦，我哋好希望藉住落嚟咧，呢2分鐘咧介紹我哋今晚個 band， 因為佢哋咧係真係我哋練咗好多時間啦。我好多謝佢哋。頭先彈色士風嗰首阿 Greg 多謝 Greg， 我哋嘅 bass手細威，後邊鼓手喎，鼓手 Anthony Fernandez， thank you，仲有後邊吉他手 Teach 即係 Tiger。好啦，仲有呢3位，即係銀仔喎，有一個叫銀仔，佢叫做 Silver， 中間嗰位都已經出過好多 CD 嘅，大家可以去上網買嘅。Silver 喺中間，阿 Tess 喺右邊 ，Tess，thank you，多謝晒。thank you。阿 Rick 係冇錯嘅，係高手嚟嘅。thank you Rick， 特登。Rowell， 我哋今晚叫佢做 Maestro 嘅，大家都知道佢係譚詠麟啊 Venus 嘅 musical director 啦，好多謝你。仲係喺由後邊隱姓埋名嘅，同我哋做咗好多工作嘅 Joey Low， 今晚我哋嘅電腦編排。仲有音樂監聽喺後邊嘅阿偉 ，Hello， 佢好驚嘅，因為從來冇人多謝佢。仲有一個人咧，冇人難我啦嘅，好多謝。仲有一個就係倫永亮，因為跟住落嚟呢2首歌咧，全部都係佢寫嘅，好好聽，俾啲掌聲佢。